珠中陀地，專業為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巨型傳媒，我係主持人一片。呢一集節目咧，又帶大家嚟到我哋嘅珠海市區中心十字門中央商務區啊，睇翻我呢邊嘅一個樓盤啦，就係中海環宇天下嘅 A 區，亦叫中海環宇天地啦。咁成個我哋嘅 A 區咧，佢嘅一個分佈圖咧，可以睇到吓。咁總共咧係4棟開發嘅。咁本身咧預計係6棟㗎，咁後尾咧發展商呢邊考慮到即係我哋一個業主住到更舒適啦，跟住咧做咗4棟，包括我哋依家咧目前咧只建咗我哋嘅4棟單位啦，可以睇到基本上都係接近封頂嘅情況。同大家講翻下我哋成個戶型嘅一個佈局啦。咁01、02戶型係我哋朝南向嘅125平方嘅4房單位啦。咁03、04啊。亦都係睇翻我哋成個十字門嘅華發商都65平方嘅一個2房啦。咁05、06啊，亦都係東向可以睇到高層，可以望到我哋成個澳門塔啦，一啲景觀嘅，亦都係99平方嘅一個3房啦。咁過翻嚟我哋呢一邊可以望到啦，我哋 A 區同埋我哋嘅 B 區下非常唔錯嘅一個位置嚟嘅。稍後我會帶大家逐漸咁了解下我哋成個片區啦。咁講翻我哋 B 區咧成圈嘅商鋪啊，都係我哋一個老細已經係自購啊，買晒翻嚟噶啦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對面德遊嘅門面咧，亦都係我哋依家嘅一個十字門嘅辦公點啦。即係買翻嚟咧，我哋嘅業主啦，各方面以後嘅一啲售後服務啦，都可以幫到俾大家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 set 個門面係我哋嘅 B 區更加好嘅一個方面啦，服務我哋一個老業主啦。咁再過翻嚟，我哋呢一邊可以睇到啊，正前方咧就係十字門嘅一個華發商都啦。咁華發商都嘅樓下相當於咧有乜嘢咧？有我哋一個輕軌站啦，包括我哋成個一個公交站都係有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 A 區嘅情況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輕軌同埋我哋商業嘅雙上蓋單位啊。落樓啊，行街睇戲，乜嘢都 OK 噶啦。咁預告翻我哋成一個 A 區嘅商鋪情況。咁睇到我哋成個 A 區咧已經係建設緊噶啦。咁佢呢邊嘅一個模式咧就相當於係富華里同埋環宇城嘅升級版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佢係相當於嚟講嘅話係以環宇城嘅設計，但係咧佢又係富華里嗰一種半開放式嘅。即係唔係全部封閉嘅咯，咁將來啊呢個地方咧都係會非常唔錯噶啦。咁其實咧講翻我哋成個片區嘅一個地理位置啦，咁我哋成個 A 區啊前面仲有2棟公寓樓啊，我哋老細都係自己已經買咗1棟噶啦。咁2棟公寓樓已經就買咗1棟，自己作為投資嘅首選，所以非常唔錯噶。咁大家如果覺得 A 區佢將來嘅商鋪有價值嘅朋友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問翻我哋嘅。嗱，咁我哋可以而家睇到啦，成個十字門嘅片區已經基本上該落成嘅配套已經全部落成啦。有我哋一個輕軌站啦，包括我哋成個十字門嘅華發商都啦，以及我哋 B 區樓下嘅底商噶。OK， 咁呢一期嘅預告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，評論區留言或者係 WhatsApp 我啦。下期帶大家睇更加多嘅靚樓盤啦。